哇！血之匙地獄78度啊，納入禁止啊，因為啲煙噴出嚟好勁啊，真係會辣死人嘅。就如果跌咗落去，咁同埋呢個啦，就血之匙嘅軟膏啦，咁亦都可以俾小朋友用啦，可以搽濕疹啦。頭先見到我都自己買咗啦，係啦，呢個就係我啦，耶！啱啱買咗俾 BB 豬啦，哇！啲仙氣翻嚟啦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我啲仙氣啊，係啊，頭先就係咁咯，但係都唔夠頭先啊。而家都係同大家行個圈先啦。啱啱買到嘢俾 BB，哇！嗰啲仙氣，哇！真係翻晒嚟，哇！正好。之後咧 ，BB 就喺度啦，BB 係啦，BB 喺度。哇！個傳眼幾勁啊！呢個咧就係今日我哋去嘅地方啦。咁我簡單同大家睇咗一圈啦。